Hello，我叫 John 啦，咁我係今次入選咗 Flow 編舞計劃嘅入選編舞之一。我而家身處倫敦啦，喺 Sadler's Theatre 入邊。咁係啦，嚟呢度咧就係會同幾位嚟自 Breaking Convention 嘅編舞或者係佢哋平台一啲知名嘅編舞去分享佢哋點樣做編舞或者做佢哋自己嘅作品嘅一啲心得俾我哋。Overall 咁講咧，我覺得每個編舞都有自己個特色啦，即係點樣 approach 編舞呢樣嘢，我覺得佢哋各自有唔同嘅起點或者佢哋自己中意嘅方法，因為佢哋都係一個好成熟嘅編舞啦，佢哋作品都會睇到佢哋編舞嘅痕跡，我哋會睇佢嘅作品，然之後再體驗佢嘅編舞方法。咁我覺得兩樣嘢係相通嘅，而 which 我覺得佢哋觸及嘅嘢咁啱都係編舞嘅一啲唔同面向。即係為例子就係 Ivan 可能比較多嘅睇到一個編舞成個由好開初佢編舞嘅作品嘅 style 到佢而家 develop 到一個好完整嘅 universe 嘅程度嘅編舞作品啦，再到 Julia 會講多少少點樣去 express， 即係透過跳舞去 express 佢嘅 feeling， 或者係再講多少少你嘅 message 點樣去透過動作表達出嚟，呢個都係好好嘅地方啦。跟住 Chloe 就係再多啲係喺 music 同埋點樣喺 movement 度最直白咁樣表達俾你睇，點樣用你嘅動作去包住晒所有 emotion。係啦，呢個係好 impress， 因為個力量係好直接去感受到。咁跟住就到 Jake 啦 ，Jake 就係比較從一個框架去講點樣去編舞，但係就十分乾淨同埋清晰咯，即係會令一個編舞或者 even dancer 都會知道自己係身處一個咩狀態，同埋可以點樣 work， 同埋 as a team 嗰陣可以點樣再互相俾一啲嘢出嚟俾大家一齊玩。我覺得呢樣嘢幾好。好 practical 咁講就係攞咗好多編舞嘅方法走啦。咁但係當然都需要好多時間去再試，即係 work 喺自己度。咁呢個終於是仲要好多時間沉澱。